安裝啦、拆卸或者係更改位置咧，包括埋用啦。我哋點樣可以做得好呢？咁基本上有3個工作係我哋要係即係一絲不苟咁做好嘅。咁包括係我哋要有喺施工前呢係有一個良好嘅規劃咁同埋呢，即係涉及到吊船嘅一啲持份者呢佢都係需要去即係好清晰同埋去履行佢個職責咁當然啦，喺正式即係開工前呢，咁其實即係最理想就應該係要大家坐埋一齊即係 go through 晒所有嘅一啲施工方案啦、風險評估報告同埋一啲結構上嘅一啲計算設計嘅重點等等嘅。咁去開工呢，咁從而呢就係務求喺一啲施工前嘅一啲策劃安排同埋施工現場呢所見到嘅嘢呢係對嘅咁所以呢，即係喺我今日嗰個嘅即係分享啦咁簡單啲去講呢，我哋就有4個部分啦。咁將我頭先所講嘅重點啦，咁好撮要咁樣同大家去作個分享啦咁我哋負責吊船嘅一啲人，咁其實係包括咩人啊？咁當然啦，咁我都係以一個承建商嘅角度去即係睇呢件事啦。咁包括有地盤嘅管理人員啦，有吊船公司嘅負責人啦，一個合資格嘅人啦，呢個係通常都係由吊船公司委派嘅啦。咁當然係吊船嘅操作員啦，即係用吊船嘅一啲分判商嘅工人啦，咁同埋用吊船嘅分判商嘅打理嘅。好啦，咁我哋睇睇啦咁每一個持份者究竟佢有啲咩職責或者資格呢？咁呢度我都好撮要去講講啦。咁當然啦，地盤承建商嘅管理人員呢，咁當然佢係即係責無旁貸嘅，佢係要負責吊船工作嘅策劃同埋相關安排啦。咁當中呢，有啲重點啦，包括佢係要因應工程嘅需要去選擇適當嘅吊船啦，同埋呢最主要呢係要喺開工前即係我哋希望係要做到一個咩呢 last minute 嘅verification， 要確保呢所有安排呢係全部係以商大家明白先至可以開工咁當然啦，承建商佢係需要審批由吊船公司去制定嘅吊船嘅安裝拆卸呢度包埋改位啦嘅一啲施工方案同埋風險評估報告啦。咁通常呢度承建商呢嗰個嘅一啲好嘅安排呢，通常呢就住一啲吊船嘅固定裝置所涉及到嘅一啲結構嘅一啲計算或者考慮呢咁大判都要揾個 QCE 或者一個 QCM 呢去做一個複核嘅，即係確保呢個吊船呢。講得簡單啲，係即係喺結構上咧，喺工程學上係安全嘅個方案先至係即係個重點喺呢度嘅咁另外啦承建商係要即係保存好啲吊船嘅維修記錄啦。咁呢個係有充分咁咧要同吊船公司去做一個溝通啦同埋安排培訓啦，同埋最主要咧承建商咧係要定一個每日嘅一個有效嘅安全巡查嘅計劃，去 check 究竟開工前所已定好嘅嘢，文件上做好嘅嘢，係咪喺現場嗰度呢？係一一兌現到？咁吊船公司嘅負責人呢，咁佢嘅責任呢，都係統籌地盤嘅所有吊船嘅事宜啦，包括咧提供一個安裝、拆卸或者更改位置嘅一個施工方案風險評估報告啦。佢係要提供吊船嘅一啲有關嘅文件啦，包括係一啲手冊啦、工作日誌、維修記錄同埋啲法定嘅證書同埋委派合資格嘅人啦，去進行吊船嘅一啲定期嘅檢查、維修保養啦，同埋去匯總一啲相關嘅法例表格啦，係俾承建商去做一個存檔啦。最主要咧係要同大判嘅管理人員夾好一啲安裝、拆卸、改位吊船嘅時間啦，同埋一啲施工安排，防止咧呢啲工序開展嘅時係有個交叉作業嘅情況咁另外咧，佢亦都係需要去提供吊船嘅操作安全嘅培訓啦，包埋去定埋啲測試嘅試題，同埋去簽發啲吊船嘅一個操作證係俾一個考試合格嘅工人
咁另外咧，合資格嘅人士啦，咁呢個頭先都講啦，咁通常都係由吊船公司委派嘅。咁其實合資格嘅人佢嗰個職責咧，咁基本上喺勞工處嘅吊船嘅 COP 咧，咁亦都講咗嘅。咁由於時間關係啦，我諗講一啲重點啦嚇。咁佢係要負責去做吊船嘅檢查啦，一啲監督吊船嘅安裝同埋使用啦嚇。咁同埋最重要咧嗰個合資格嘅人咧，佢要充分去認識啦佢管理嗰個吊船嘅係屬於邊一個類型啦同埋佢相關嘅結構，佢一定要有個充分嘅認識嘅。即係如果一個合資格嘅人咧，佢完全係冇之前有相關經驗去做某一類別嘅吊船咧，咁呢個咧其實應該要喺個施工前嘅會議嗰度要搞清楚嘅咁其他啦就係一啲吊船嘅一啲架設拆卸啦係要按翻製造商嘅安裝嘅說明書所指明嘅一啲程序同埋建議進行。咁呢度咧亦都係需要喺個開工前會議嗰度咧係要搞清楚嘅咁當然啦係要確保埋天台係即係個裝置咧係裝咗一啲譬如 counterweight 咁樣嘅一啲防護嘅設備啦，同埋救生繩啦，呢個好重要㗎，因為係使用吊船嘅任何人士嘅一個最後防線，佢係要好理想妥當地咧去設置同埋要係穩好嘅。咁其他咧，佢係要負責一啲操作嘅所有有關嘅事宜啦，同埋佢要搞清楚所有吊船相關嘅機械嘅部件啦同埋安全裝置咧係要處於一個良好操作狀態。咁呢度咧喺後個部分會講講佢哋日常嘅每日檢查啦，每週檢查究竟佢要 check 啲乜嘢，咁承建商咧其實都要知嘅。即係我嘅意思就話，就最理想就係同佢哋一齊去睇睇就唔好放手俾佢哋做，即係有個雙重保障喺度。咁另外啦吊船嘅操作員即係工人啦，咁佢係需要即係遵從頭先所講啦，分判商打理人啦、大判嘅管理人員吊船公司嘅合資格嘅人嘅所有嘅指令要求去履行佢嘅工作咁呢度我唔特別講啦。咁另外分判商打理人啦佢係要安排合適嘅工友接受由吊船公司提供嘅吊船操作安全培訓啦，同埋佢要參與由大判組織嘅有關嘅安全培訓啦去辦理借還吊船嘅手續啦同埋監管工人正確咁樣去使用吊船。咁點為之正確去使用吊船呢？咁我喺呢個分享後部分嗰度都會透過一啲圖片啦。咁呢啲圖片都真係喺我哋公司嘅地盤係影到出嚟嘅。咁都可以教育大家，喂邊啲係啱嘅，邊啲係唔啱嘅。咁即係有個分辨喺度嘅。好啦，咁頭先講過喺安裝拆卸包括埋更改位置吊船啦。咁其實咧係需要喺開工前咧透過一個會議捉埋頭先嗰啲人一齊去高呼下喺地盤針對性嘅一個吊船嘅施工方案同埋一個風險評估報告嘅。好啦，咁喺個會嗰度去討論呢個施工方案啦同埋一個風險評估報告。咁其實有啲咩重點呢？咁就呢度都好簡單講講啦。咁當然啦，要確保吊船嘅一啲固定裝置咧係由一啲註冊嘅工程師設計同埋計算啦。咁頭先都講咗啦，大判嘅 QCM 咧，呢度係早做過把關工作啦咁同埋頭先林 Sir 都講到啦咁吊船嗰個防止傾覆嘅安全係數咧最少係3。咁呢個我諗我好簡單去講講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就要捉住嗰個吊船嘅支撐點咁咧其實要睇啲乜嘢咧？就係話吊船佢裝咗喺天台嘅一個固定裝置或者穩固點咧，佢所提供嗰個力矩即係嗰個 moment 係最少咧係要大過吊船嗰個總負荷嗰個嘅 moment 係3倍，即係差唔多係一個稱咁樣嘅。呢個係一個物理學嘅簡單計算。呢個喺個會嗰度咧去睇一睇咁另外咧咁勞工處個 COP 都有講到啦任何外伸支架上面嘅一啲 counterweight 嘅重量咧係唔可以少過咧個吊船工作平台喺 full load 嗰陣時喺滿載嗰陣時去平衡外伸支架伸出嘅部分嗰個負荷咧個重量係3倍。咁呢啲就要喺個會嗰度去睇睇咁
咁另外咧如果吊船係用一啲螺絲係即係鎖定一個天台啦，呢啲螺絲嘅直徑咧最少都要有16個 mm。咁呢個勞工處嘅 COP 亦都有講嘅，都要睇一睇大盤咁另外咧 counterweight 咧咁係需要係即係tie咗喺一啲外伸支架嘅內端，唔係咁容易可以係被移走嘅咁另外咧咁呢啲基本嘢啦咁吊船兩邊咧係分別咧係要連接2條獨立嘅威亞啦咁其中一條係要與嗰個爬升器去連住，另外一條咧係要用去喺嗰個防墮裝置嗰度連住啦咁以防止吊船咧因為條威亞或者爬升器出現問題去下墮啦咁而呢啲鋼纜係必須要一整條嘅咁呢啲頭先林 Sir 都講咗，我唔特別講啦。咁另外咧咁呢啲都係勞工處嘅 COP 嘅要求啦。咁係一啲威亞即係主要嘅一個威亞同埋個安全威亞咧，咁嗰個直徑亦都係唔可以少過8 mm 嘅咁同埋每一條威亞咧個安全係數咧係唔應該少過8嘅。咁即係話咧嗰條威亞最低斷裂嗰個負荷咧，同嗰個最大嗰個威亞嗰個應用嗰時個張力嘅嗰個比例係唔可以細過8。咁呢啲咧都希望可以一咧係開工前嘅一個會議嗰度咧一去核實咗佢。咁另外啦咁一啲即係重點要求，亦都要喺個會議嗰度傾好佢啦。包括喺吊船嘅架設或者拆卸嘅程序當中咧，係即係要確保冇一啲唔穩定嘅情況啦。咁如果係需要改位嘅咧咁其實勞工處個 COP 都講咗啦，最好咧個合資格嘅人咧係原先咧係即係裝吊船嗰個合資格嘅人啦。咁另外喺拆卸嗰時咧，咁亦都係啦，就唔好將啲部件咧即係離空咁樣掟落地下，咁最好就用人手咧逐件放低佢啦。咁另外咧喺操作吊船嗰時咧，喺個方案嗰度咧，亦都要考慮到一啲 wind load 係希望呢個吊船係可以咧係承受到咧高達每秒14米嘅持續風速同埋咧強達每秒31米嘅陣風。咁呢啲咧亦都係需要喺個施工方案嘅會議嗰度咧一咧係需要去 address 好嘅。咁另外咧一啲吊船嘅額外設施譬如有吊船可唔可以裝個棚去做太陽擋咧？咁其實咧即係法例要求咧，呢啲咁嘅額外設施必須要咧係由一個專業嘅工程師係經過設計計算嘅，係同埋要係有個合資格嘅檢驗員咧係進行有關嘅測試、徹底檢驗先至可以使用嘅咁另外咧，頭先阿 Sir 都講過啦一個吊船工作平台個最高斜度咧係唔可以斜過14度如果一斜過14度咧，理論上嘅一啲自動安全裝置即刻要啟動，要剎停嗰隻吊船嘅。咁另外啦呢個亦都好重要安裝一啲獨立救生繩啦。咁譬如喺個天面嗰度打羊眼圈，咁其實要驗嘅就唔係一打完即刻用嘅咁要點樣驗咧？就揾一個註冊嘅專業工程師啦去做一個拉力嘅測試啦咁係證明到咧整個羊眼圈加獨立救生繩咧呢個 set up 咧係可以有一個安全負重係可以達到最少係0.5噸嘅。咁呢個都係勞工處嘅要求啦咁另外頭先阿 Sir 亦都有講過，咁右邊嗰張相都講過啦。咁最主要咧個獨立救生繩咧嗰個即係掕過嗰個長身嗰個尖口咧，要好好保護佢。如果唔係有咩閃失嗰時咧，其實佢就好似一把刀咁剁斷啲救生繩嘅。咁另外啦，咁呢個係我哋公司要求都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如果有啲情況吊船公司佢想自己帶電箱嚟我哋公司嘅地盤用咧，咁呢個電箱嘅一啲設計圖則啦，係需要由我哋中國建築嘅駐地盤嘅註冊電工咧去進行一個檢查同埋經地盤嘅經理咧係簽署咧先至可以用嘅。咁而我哋公司嘅要求咧，所有嘅一啲電器設備同埋裝置咧係要用 IP54或者以上嘅一個防水嘅插頭嚟嘅。好啦，咁講到用啦，咁用咧，咁基本上咧，承建商嘅角度一定要係好有一個管理組織理順好相關安排啦。咁點去做咧？咁呢度就通常啦，每個地盤都會製作呢個咁嘅吊船嘅分佈圖啦，好清晰去睇到咧某一隻吊船佢喺邊個位置啦，佢編個 number 俾佢啦，同埋咧每隻吊船公證行嗰個一啲檢驗證書嘅日期啦，係去促進地盤嘅管理
咁另外咧地盤亦都係需要去制定一個使用吊船嘅風險評估報告啦，呢個係地盤針對性嘅，咁同埋咧係地盤嘅管理人員咧，同埋一個吊船公司同埋合資格嘅人咧，共同去製作呢個風險評估報告，咁按翻呢個風險評估報告裏邊嘅風險管制措施咧，去制定地盤針對性嘅一個操作吊船嘅一個安全守則咁呢度都講一講一啲基本嘅管理啦，咁地盤咧係需要去建立係咪推行一個吊船嘅施工許可證嘅制度啦？咁重點咧就係要求咧打理人分判商嘅打理人，即係用吊船嗰個判頭咧佢要係確保佢為工人做好呢啲有關嘅開工前嘅安排啦，包括咧係要完成由安全部提供嘅吊船操作安全守則嘅培訓。咁我哋就比較均真啲嘅咁工人咧出席呢個培訓咧，我哋都會每次都會做好嗰個照片記錄嘅咁另外啦吊船操作安全培訓，咁即係呢個係吊船證嘅培訓啦，由吊船公司提供嘅啦同埋咧分判商要確保咩咧佢下低工人用嗰個吊船係已經檢驗合格嘅，可以用得嘅就唔好叫啲工人走咗去隻吊船都未驗嘅，就走去叫佢做嘢咁同埋咧確保咧即係工人係明白即係地盤所要求佢哋去執行嘅安全措施，同埋佢哋需要用嘅個人防護裝備啦。咁跟住個判頭咧嘅打理咧就要向大判啦去申請一個施工許可證啦。咁呢個施工許可證咧就係由通常啦都係由地盤大判嘅一個老總或者當區管工去審批嘅跟住個分判商打理就去即係嗰個包租婆啦或者咁講啦，就去借鎖匙。咁去用某一隻吊船咁用完之後咧就要註銷翻呢個工作許可證。咁整體個流程都係咁樣嘅啫咁呢度嘅講基本上就係一啲借同埋還鎖匙啦。咁呢啲基本上咧就即係我哋地盤就會有個指定嘅人員啦去負責管鎖匙嘅咁呢度唯一要特別一提咧就話咩咧？呢個管鎖匙呢個工人咧，咁佢要好清晰知道咧每日有邊啲吊船嘅鎖匙借過出去啦。咁同埋佢要check 翻咩咧？就係第三點啦。即係如果嗰個管鎖匙嗰個人咧發現咧即係嗰日差唔多收工啦，咁但係咧借咗出去個吊船鎖匙仲未還佢就唔好由佢佢就應該要揾翻地盤嘅老總同埋即係各區嘅管工要去跟進嘅咁呢啲我唔特別其他喺度再詳細講啦。好啦，咁跟住假設一啲施工前嘅一啲規劃同埋各人都好清晰。知道佢哋自己嗰個需要履行嘅一啲職責啦。咁到到真係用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咁地盤管理層咧，佢需要係每日咧去定一個所謂有效嘅安全檢查制度。咁呢個檢查制度係睇啲乜嘢咧？咁其實就唔係為行而行嘅行地盤，一定要針對性要睇一啲重點咁當然啦，其中一個重點就係睇睇吊船嘅操作人員係咪有做好安全守則裏邊嘅嘢啦包括佢有冇用全身式安全帶啦同埋獨立救生繩係一人一條啦同埋咧有冇攜帶適當嘅通訊設備啦，譬如手提電話啦咁同埋咧要注意啦吊船工人咧係即係佢哋要好清晰啦。如果即係吊船發生一啲故障或者停電嗰時咧，佢係需要用人手操作降下個工作平台，係唔可以自己擅自離開吊船嘅，未經過地盤嘅允可。咁同埋一啲吊船嘅操作安全守則啦，年滿18歲啦用安全帶啦吊船嘅工人係有個良好嘅身體狀況啦。咁呢度咧就要靠咧地盤嘅分區管工分判商打理喺每日安排吊船嘅工人開工前咧去目視檢測下佢哋嗰個精神身體狀況。因為喺最近我哋個行業係多工人咧係一啲身體不適嘅事故係多嘅咁呢個唔可以掉以輕心同埋要睇睇喺吊船上邊唔可以食煙咁另外咧就要每個吊船要安排一個理想合適嘅一個進出口俾佢哋上船落船啦咁同埋吊船嘅 set up 咧基本嘅要清晰顯示翻吊船嗰個最高限座嘅人數同埋負重量咯。咁另外啦，行地盤要睇啲乜嘢咧咁
呢啲基本嘢啦，喺吊船落到最低位嗰陣時啦，嗰個威亞個 free end 咧最少要有2圈嘅威亞喺個鼓嗰度啦，咁同埋咧個 free end 即係由嗰個爬升器或者嗰個 wing 子出口計起咧，最少要長3米。咁呢啲咧地盤管理人員行過應該要睇咁另外啦，呢個特別少少啦，係一啲多層甲板式嘅吊船啦咁勞工處嘅要求就係咩咧？咁如果2層甲板之間距離超過2米咧，咁喺下層個工作台咧計起2米高嘅地方要裝梯同埋要裝埋嗰個嘅嗰個梯環嘅咁呢啲即係如果大家地盤係有用到呢啲類型嘅吊船，呢啲都要睇清楚啦。咁另外啦咁喺合資格人士嘅一啲檢查啦，咁都要確保啦。頭先都講過啦，個吊船只可以係容許咧，最多係有14度嘅傾側角度嘅啫。一大過14度嘅吊船，嗰個自動嘅安全裝置要啟動，要剎停隻吊船。咁呢啲咧平時地盤嘅管理人員都可以同埋地盤即係吊船公司嘅合資格人士一齊去睇，一齊去去測試，做好個照片記錄。咁另外咧喺吊船上面工作咧，咁就即係如果係需要用到啲易燃物品啦，咁咪需要裝合適地裝喺個容器上邊啦，咁同埋要設置一個滅火器啦，咁唔可以喺吊船上邊食煙啦。咁另外啦頭先都講到啦，咁其實咧即係我建議啦即係如果大判咧喺地盤即係使用吊船嗰時咧，咁就都希望咧每次合資格人士去做一啲每日或者每週嘅檢查或者測試嗰時咧，都係可以派個人一齊同佢一齊做咁其實我覺得就係呢個可以互相學習嘅啫互相提點嘅啫咁合資格人士咧留意下佢啦，咁佢每週去檢查吊船，咁檢查啲乜嘢咧咁檢查啲一啲吊重嘅機械裝置啦，一啲威亞啦、吊環啦、一啲制動系統啦、一啲自動嘅安全裝置啦。咁測試啲乜嘢咧？個操作控制器啦，一啲緊急停機嘅裝置啦，一啲限位嘅掣啦，手動下降裝置啦，一啲自動嘅安全設備制動系統等等，佢要確保喺個良好嘅操作狀態。咁另外啦每個禮拜合資格人士就要測下啲咩咧？啲外伸支架啦，啲吊臂架嘅插座啦，有冇一啲即係變咗形嘅情況啦，一啲護牆器啦，check 下啲 counterweight 啦，一啲電力裝置、獨立救生繩一啲繫穩裝置係咪處於一個良好嘅狀態，同埋最主要咧就係即係做個照片記錄咁另外啦，咁每日咧嗰個合資格嘅人士，佢要睇睇啦，支撐吊船嘅一啲構築物啦、獨立救生繩啦，所有威亞都係處於良好狀態啦。咁用吊船嗰人咧，咁每日上船咧都睇睇嗰個升降個操作掣係咪喺個良好嘅使用狀態啦，同埋要確保啦，佢哋自己要上船嗰時啦，係要戴好安全帽啦、安全帽繩啦。咁如果有手工具咧，就要用手繩啦。咁就用好嗰個全身式嘅安全帶連嘅防墮器啦，高掛低用咁另外咧喺日常巡查嗰時都要睇睇係咪有一個進出嘅途徑指示，係咪有一個足夠嘅進出嘅途徑啦咁另外啦，如果吊船下低嘅位置咧，應該係做好個圍封啦，即係防止萬一有個情況有工同埋係即係整親地盤嘅人員啦。咁另外啦，呢度咧就講到係喺個吊船嗰個天面嗰個嘅一啲裝置啦。咁喺連接住嗰個吊船工作平台嗰個嘅主副嘅威亞咧，連接住嗰個外伸支架咧，係必須要用一啲原裝嘅固定套，即係代表係一個啤頭嘅威亞或者咧用一個7字威亞夾都得嘅。咁呢啲平時地盤巡查都要睇一睇咁唔可以用一啲 U 型嘅威亞夾OK， 咁呢個就喺勞工處嘅工作守則5.7.7嗰度講得好清楚嘅。咁另外咧，吊船威亞嘅末端啦，要加啲重物啦，就確保嗰條威亞係冇鬆同埋保持個啲垂直嘅情況啦。咁呢啲日常巡查都要睇睇，影好即係做嗰個照片記錄啦。咁另外啦，一啲 counterweight 咧要掛上一啲重量告示啦，唔可以移動嘅告示啦。同埋咧要 check 呢啲 counterweight 嘅重量係咪符合施工方案嘅要求咁另外啦，所有嘅一啲護牆夾嘅一啲墊料要確保喺日常巡查時要夾穩，唔好有走位嘅情況。
咁另外咧，呢個都重要嘅，喺頭先都講過，喺牆角嘅一啲獨立救生繩咧，或者電線都要做好一啲防磨損嘅保護，因為頭先都講過，如果萬一有咩閃失咧，咁其實呢啲牆角就係好似一把刀咁會剁斷條救生繩。咁另外咧，每一個喺吊船上面嘅控制器要加呢啲標記識別啦，或者啲基本嘢啦，要喺平時要睇睇啦，同埋吊船有中英文嘅告示，有埋個緊急聯絡電話要喺個吊船嗰度係顯示出嚟。萬一有咩情況咧，用個吊船嘅人即刻可以打電話揾啱人去幫佢嚇。咁另外咧，基本嘢啦，咁一啲法定嘅表格啦，吊船嘅安全守則要張貼出嚟啦。咁另外咧，合資格嘅人士咧，咁都係需要使用正確嘅 PPE 啦。頭先都講過啦，平時巡查要睇睇啦，即係呢吊船嘅 counterweight 係咪即係佢所顯示出嚟係嗰個嘅重量係符合施工方案嘅要求啦。咁另外啦，抽檢下即係吊船嘅工人佢係咪持吊船公司發出嘅一個吊船證啦。同埋平時睇睇啦，啲工人喺吊船上係咪有正確咁使用安全帶啦、獨立救生繩或者其他嘅一啲帽繩、手繩等等咁另外啦 check 一啲安全嘅裝置有冇受到干擾啦。咁另外啦，確保咧吊船嘅用吊船嗰啲人咧係即係正確咁樣使用鎖匙啦。另外啦，如果有吊船係有安排一啲吊船嘅停放嘅平台啦，咁呢啲平台都係需要咧張貼嗰個安全負重同埋一個法定嘅表格。咁另外啦，呢個咧就係即係固定個即係個護牆器嗰個纜索，即係嗰條呢條威亞咧咁其實就即係嗰條賴尾威亞啦，或者我咁講啦即係行內講咁就要可以用 U 型嘅威亞夾嘅咁呢啲平時巡查啲人要有個意識去 check 一 check 啦即係正負威亞同埋呢個賴尾威亞，其實用嗰個威亞夾個要求都有少少唔同嘅咁另外啦，係要確保巡查嗰時嗰個吊船嘅工作平台係要連接一個正確嘅威亞啦用防水嘅插座啦好啦，咁有啲喺巡查見到啲唔妥當嘅嘢，要即刻停工跟進包括係咩咧好似左側邊有張相啦，喺巡查發現到咧喺呢個吊船咧嗰個自動安全裝置咧就俾條竹篾 bypass 咗，咁呢啲要搞佢啦咁另外啦，就發現吊船嘅人就冇將佢個安全帶扣喺個獨立救生繩嗰度啦咁要即刻處理咗佢咁另外咧喺個吊船工作平台咧係違規使用一個 U 型嘅威亞夾，咁呢啲唔係冇嘅喎，即係喺我哋有時喺地盤巡查即係揾到出嚟嘅咁呢啲要處理好佢咁另外啦都有嘅地盤有時都揾到嘅，就係啲獨立救生繩咧就係唔正確連接咗喺吊船嘅支撐架上面咁頭先阿林 Sir 都講啦，咁其實呢啲獨立救生繩咧佢就唔可以即係綁喺邊度咧喺一啲天台裝置嘅任何嘅位置。包括係啲乜嘢一啲外伸支架啦，一啲護牆夾啦，一啲counterweight 啦，一啲圍欄啦，一啲竹棚啦、喉管上邊，呢個係唔得嘅一定要即時處理。咁另外啦好似張相亦都係啦揾到一啲獨立救生繩咧，亦都係唔正確咁樣連接喺個吊船嘅支撐架嗰度啦。另外啦獨立救生繩亦都係冇保護啦。另外咧個 counterweight 咧第一冇標示個重量啦亦都係冇符合到施工方案嘅要求啦吊船上邊要保持良好嘅 housekeeping 啦另外啦喺吊船用嘅獨立救生繩咧一定要連接防墮器，係唔可以用呢個獨立救生繩嗰個尾夾嘅尾扣嘅。咁另外啦，即係如果喺大家巡查嗰時揾到啲吊船咧係有一啲額外嘅設施。要睇睇有冇經RPE 去 check 過嘅如果冇就唔可以用啦。咁另外啦，防墮器冇高掛低用，冇用安全帽帶啦另外咧，吊船咧喺冇人操作嘅情況之下咧，就停咗喺半空嘅位置，同埋咧你睇到個吊船上邊咧就擺咗好多桶嘅一啲材料，就即係呢個就唔係咁理想。咁右手邊咧亦都係啦。咁有時咧見到啲工人咧。即係甩繩馬騮啦，擒咗出去吊船以外嘅地方施工咧，要即時制止咁我今日簡短嘅分享係咁多，咁唔該晒咁多位。